嗱，心律不整咧，就好多人覺得都未必話真係好常見嘅病咧，應該唔關我事啦。不過可以講俾大家知咧，今日我講嘅呢種好普遍嘅心律不整咧，你同我都有機會咧患上嘅，同埋最大問題咧就佢可以咧引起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啊！嗱，呢一種心律不整咧就叫做心房顫動啦。咁心房顫動咧，咁又係一啲好一聽落去咧，又唔知係講乜嘅醫學 terms 啊。咁其實好簡單，就係話大家知道個心臟嘅結構咧，即係有上面嗰橛啦，有下低嗰橛啦。上高咧其實就係嗰兩個心房啦，咁下低大嚿啲嗰個咧就係個心室嚟嘅咁樣。咁大家嘅心跳咧通常就卜卜卜卜卜卜咁樣係嘛？咁通常咧就心房跳先，跟住就到心室咁樣。心房顫動咧，顫即係意思即係顫抖咁嘅意思咧，即係打冷震咁樣啦。即係話咧個心房咧，佢應該就卜卜咁樣跳噶嘛，係嘛？卜卜卜卜咁跳啦。咁即係話佢個節奏就亂咗，顫動咧就即係咁樣，即係喺度震下打冷震，真係好似而家咁樣好凍咁樣喺度打冷震咁樣啦。因為嗰個心臟嗰個信息傳導咧，就由個心房咧就傳落個心室嗰度噶嘛。咁如果呢度亂咗嘅話咧，話落到個心室叫佢收縮個信號咧，就突然間咧就多咗好多，咁變咗咧個心室咧都會係咁啪啪啪咁樣跳嘅。心房顫動如果有病徵嘅話咧，咁佢一般咧就係成日覺得好似心跳咁樣嘅，因為心跳亂咗咧，咁你亂咗咧個心臟嘅輸出會受影響噶嘛，因為佢咧一下一下咁收縮咧，咁佢就泵血嘅功能效果最好嘅。即係如果你話咁樣或者跳得太快咧，佢唔夠時間吸啲血落嚟，佢泵翻出去咧，咁變咗咧心臟輸出有問題咧，就會影響到，譬如有啲人會覺得好容易氣喘啊，即係有啲好似透氣唔好順啊，或者成日攰啊，呢種病咧其實就即係老人家會多好多，譬如講緊譬如70歲以上、75歲以上咧，真係好多人都有呢個咁嘅問題嘅。咁但係嗰啲病徵咧，就有啲時候咧，就如果有嘅話咧，咁好似我頭先咁講，就話譬如就係啲氣喘啦，有啲覺得攰，咁你都覺得你都係年紀大啫，咁你休息下啦咁樣，咁就得啦咁樣，咁就反而咧就冇發覺到咧，其實係有呢個咁嘅心房顫動呢個問題嘅。有啲人咧，呢啲病徵咧係間唔中先有嘅啫，咁可能有一陣有，咁過一陣又冇咧，咁就更加難發覺啦。其實要發覺咧，講真又唔係好難，其實屋企人都可以幫到屋企嘅老人家咧，睇下有冇嘅。咁最典型嘅咧，就呢啲咁嘅心房顫動咧，嗰個心跳咧，我哋叫做冇規律咁失去嗰個節奏感啦，即係話嗰種心跳咧就完全冇晒章法噶啦，通常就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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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嗰種咯，即係完全係冇晒規律、冇晒節奏咁樣嗰種嘅。咁好簡單就係話，你有陣時如果真係見到屋企老人家話成日攰喎，好似成日好似條氣唔係好順咁樣嘅，咁咧就可以同佢咧把下脈咁樣，咁同佢計一計咧，睇下會唔會有啲即係完全係亂晒章法嗰種嘅脈搏。如果有嘅話咧，咁就最好就帶佢去睇下醫生做啲檢查。咁好多人就會話，都係即係至多咪有啲氣唔係好順咯。至多咪有少少心跳感覺，老人家係咁樣嘅咧，有乜大不了啦？嗱，唔係冇乜大不了喎。最主要問題咧就係話，咁如果佢係咁樣喺度顫抖咁樣顫動咁樣，即係咁樣收縮法，冇咗節奏、冇咗規律嘅話咧，咁血咧就喺個心臟流通嗰度咧就會有啲亂流啊，即係好似飛機遇到嗰啲氣流咁樣。咁嗰啲亂流咧就會令到嗰個心房裡面咧，嗱，心房裡面咧佢又唔係真係圓咕碌咁啊，一個好平滑嘅空間嚟嘅喎，佢咧就有啲騎呢位嘅，即係話佢有啲角落頭，有個尾巴咧就有啲凹咗落去個位咁樣嘅。如果你心跳正常，血液流動好順嘅話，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係心房顫動咧，啲血液有啲亂流嘅情況咧，咁好容易咧啲血咧就積埋喺嗰度咧，咁就慢慢咧就形成啲血塊。啲血塊咧就形成咗之後咧，就由嗰個咁嘅騎呢位嗰度咧，就譬如甩一塊細塊出嚟，跟住咧經過血管泵咗，譬如泵咗上腦，咁就會
會塞住嗰個血管咧，令到中風嘅。咁所以咧就如果有心房顫動嘅人咧，其實咧中風嘅機會率咧係比普通人咧係高咗好幾倍嘅。咁所以咧喺治療呢啲咁嘅心房顫動咧，除咗話我哋有啲藥物咧可以令到嗰個心室咧，即係個心跳咧冇快得咁交關，因為好多時有啲人係跳到110、120咁樣嘅，咁就話咁樣一來好唔舒服啦，二來咧就會影響心臟輸出咁樣。咁我哋有啲藥咧可以令佢慢翻少少啦。咁其實第二咧最重要咧就係要防止中風嗰個產生啦，即係話要防止血塊形成啦。咁好多呢啲心房顫動嘅人咧都需要長期食一啲薄血藥啦。咁而家咧就有新一代嘅薄血藥咧，比起以前嗰啲咧就冇咁麻煩咧，要成日抽血啊，咁多問題咁樣嘅。咁而家嗰啲咧就比較簡單有效一啲。咁但係咧就真係要食咯，因為有啲老人家咧就會覺得都冇乜嘢啫，哎呀唔想食咁多藥啦，咁啊食下停下咧就唔係幾好啦。如果屋企有老人家食緊呢啲新薄血藥嘅話咧，咁又即係要 check 下佢咧有冇話偷偷收埋啲藥啊，咁就即係儲埋跟住冇食啊咁樣先得。因為食呢個藥咧係好重要預防中風嘅。有啲人咧就係老人家咧又會有啲好容易流血嘅風險嘅，某部分人啦，即係話食咗啲薄血藥咧就好容易驚佢話大出血啊咩嗰啲。咁如果真係有啲咁嘅人咧，都可以唔食薄血藥嘅。咁但係一般人其實多數都唔得嘅。咁但係咧就真係有方法嘅。嗰種方法咧就好神奇啦，即係話咧可以用一啲即係少少手術嘅方法咧，就將一個好似飲酒嗰個木塞咁樣咧，咁咧就即係經過血管咧就即係擠入去嗰個心室嗰個臍離位嗰度塞住佢。咁塞住佢之後咧，咁佢就算又形成血塊咧，咁都唔會走出嚟啊嘛咁樣。咁所以某部分人適合做呢個手術，咁啊就即係需要做嘅話咧，咁當然要請教醫生意見啦。呢個咁嘅方法咧，咁就即係一勞永逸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咁記住咧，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